如果我哋啦，跟住拍咧，今日唔同大家唱歌，係繼續我哋 Q&A Part 5，今次真係 Part 5啦。咁咧，其實我真係收到好多 message。其實點解我整理咗咁耐咧？其實點解一年先出幾條 Q&A 咧？因為其實大家真係好多問題，我見到透過 DM。咁今日整理出嚟嘅係黑暗面、恐懼同埋脆弱嘅時刻。創作與舞台堅持同埋突破，同埋脆弱、恐懼、自我懷疑啊，同埋創作歷程同埋表達嘅突破。咁我會將一個一個咁隔住講咯，因為我唔想一次係啲，一次係高咁一啲咁係咯。你最唔想人哋睇穿你邊一面？我最唔想人哋睇穿我醜陋嗰一面，即係我唔想人哋見到我咁無能咯。有冇一個時刻係你想放喺一齊？有兩個我最愛嘅屋企人離開我嗰下，我真係好想將咁耐以嚟我即係擺又擺低，我一切都唔想要。因為其實我真係冇咗佢兩個，其實係有啲難生活嘅。你會唔會俾自己睇唔起自己？發生係啲咩情況？我睇唔起自己㗎都，覺得自己英文唔好。數學唔好係一撇爛泥，但係我亦都會同時多謝自己一路咁努力，鼓勵自己。其實我仲有好多嘢唔同佢哋叻，我識羽毛球，我可以發展，我識唱歌，我可以做歌手，所以我係唔會退廢㗎。面對恐懼，你係會迎嚟頭痛擊，定係避一避先？睇咩恐懼咯？如果係感情問題嘅話，我可能會逃避，但係如果係唔會嘅，平時咁我都會迎嚟重擊。你最怕聽到人哋講你啲咩評語？冇喎，真係你哋其實你講乜都冇所謂嘅，我就覺得你哋都係自由去講我嘅，好嘅固然係好啦，衰嘅我咪當聽唔到咯。你有冇一個唔敢諗再諗嘅回憶？冇。你會唔會夜晚瞓唔着，因為個腦入邊太多聲音？唔會。有冇一個你覺得自己一真係做錯咗決定？有。我選擇錯嘅路咯，因為我如果唔嚟香港嘅話，唔係我唔嚟香港，我如果唔嚟加拿大嘅話，我可以見到我最親嗰兩個人嘅最後一面。呢條係我覺得錯嘅路。你有冇經歷過情緒崩潰？點樣行返出嚟？有。兩個最親嘅屋企人離開咗我，我係情緒係一個好大嘅 drop down 啦，好大嘅起伏啦。我係直到而家一刻都真係唔係真正好放得低啊。點樣行出嚟啊？可以話係俾自己一個死心咯，佢唔會再返嚟㗎，你再等都冇用。你心入邊掛住佢，諗佢哋，佢哋會收到，佢哋都可能投胎啦。咁你心入邊掛住佢，佢唔會離開我個心，咁咪夠咯。又想行啦，眼瞓啦，眼瞓都要乾啫。好，你講到呢啲真係好心痛，好心噏。你如果可以同最脆弱版本嘅自己講一句，你會講乜？會講唔好驚咯，任何事總會有方法去解決，唔會去到世界盡頭。呢個地球係圓嘅，總會有出路，唔會係咁脆弱咯。之後係創作與舞台堅持與突破。你第一次登台嗰度有乜嘢？其實我真係冇登過台㗎，大家唔該大家，我真係唔係咁 famous 㗎咋，啲 fans 都當我神咁拜。我不如講我第一次現場表演呢個並唔係咩，係完全係緊張咯，即係好驚出錯啊！因為我喺小學之前喺小學入面咁大個頭表演唱歌，我嗰下係好驚，因為我驚我唱錯一個歌詞，我有甩咗 beat 走音咁點算？咁好彩係順利完成嘅。有冇一場表演係你一生都唔忘記？點解？
冇表演過，係咁。有冇一首歌係你作完之後唔敢再出，唔敢再聽？一起走下去，第一首歌係作得最樣衰、最醜陋嘅一首歌，所以我唔聽，我唔跟。當你冇靈感嘅時候，你會點樣揾翻自己？冇靈感嘅時候，咪做自己咯。你做下就揾到㗎啦。你會唔會懷疑我自己係咪真係適合創作？無數個夜晚都諗緊呢件事，因為其實真係好難嘅。你作為一個歌手，我又唔係真係咁紅，冇公司簽，所以對我嚟講啦，對我嚟講係一個懷疑嚟嘅，懷疑人生。In the doubt，所以係到而家呢一刻我都係懷疑緊自己啱唔啱做音樂。你最怕舞台出現咩意外？試過未？未試過。我最怕係台穿咗窿跌咗落去，同埋最驚呢一芒冇聲係最驚嘅，因為你突然間冇聲，你聽唔到啊！隔離啲芒一芒你聽出邊因為好微細，呢個歌就係嗰啲係咯，驚呢樣嘢咯。你仲想啲觀眾聽你嘅歌，內心係有咩反應？內心係開心，唔好帶住任何唔開心嘅情緒去聽呢首歌。創作入邊，你覺得真實重要啲，定係好聽重要啲？真實重要啲，因為其實我每一首歌都係寫自己嘅經歷啦，寫自己想做嘅嘢、想作嘅嘢擺落去，所以唔關好唔好聽事。就算唔好聽都冇計啊！你會唔會因為怕人唔接受你嘅作品而改作品？唔會，我要做自己，做自己係最重要嘅。如果你未來唔再創作，你會覺得自己仲係李安湯嗎？會，李安湯係唔會變嘅，因為我係一個人，而我做咩工作，我未來發展啲咩，我係咪真係做音樂家，係咪真係做歌手，未肯定㗎嘛。佢哋係咯，就算冇咗，就算冇咗創作呢樣嘢，我都係仍然做埋 myself，be myself。我係李安湯 ，I am singer LT，係唔會變嘅。第三個脆弱、懷疑、自我懷疑同埋恐懼。你有冇覺得過自己唔夠？你有冇覺得過自己唔夠好？通常咩情況？輸咯，自我懷疑咯。當我打輸一場羽毛球賽會覺得係咪因為自己嘅失敗，係咪因為自己嘅出錯而到輸咧？咁之後會睇得開嘅。最痛嗰句批評對你造成而家傷害，我最大受嘅批評係一個黑文啊，一個酸文啊，喺網上度話啊，你唱歌又難聽，你唔應該喺度做創作，你啲歌做得咁難聽又唔好聽。做咩啊？寫咩歌詞啊？肥婆咁樣，嗰啲係好 hush 嘅，批評。對我有咩傷害？我冇乜傷害，因為其實我覺得係好正常㗎啦。邊個歌手唔俾人話啊？所以我覺得順其自然，let it go，let it pass。當你唔中意自己嗰陣，你會點處理？會盡量改變咯。有冇一個情緒你好耐都唔敢面對？有。抑壓咯，抑壓住我心入邊嗰份重量，好痛嘅。喺創作人身份之外，你覺得自己有冇值唔值得被愛？值得，好多人愛㗎我。如果冇人聽你講嘢，你仲會唔會繼續寫？會，我會做到你接受我為止。你曾經為咗迎合他人放棄自己邊一部分？唔會，我從來係唔會迎合他人嘅喎，我做自己㗎嘛。你覺得堅強對你嚟講咩意思？堅強，我堅強於保護自己鍾意嘅人，堅強於保護自己屋企人，係咯。喺脆弱入邊，你學識最深刻嘅一課。喺脆弱入邊，我學識要 be strong 咯。我學識唔可以脆弱咯。
你一脆弱你就冇彎轉，你只係逃避緊事實。唐女人 come on， 你唔 work 噶咁樣。有冇一刻你感受到我需要人保護？有，病嗰時咯，病嗰時真係好痛苦，一個人好難面對。最後一個創作歷程表達同埋突破，咁其實而家 part 5啊嘛，嗰個 Q&A， 其實我覺得10集已經係 minimum， 我冇咁多 question 回答大家。你覺得自己係一個表達自己容易定困難嘅人？英文表達難，廣東話表達好容易。你寫過最真心嗰個歌詞係乜？我睇下先，揾翻我嘅Until We Meet Again 嗰個。我寫得最近自己係 Goodbye for now but not the end. In my heart you are always mine. Every tears and every smile, I'll hold you close through it's been a while. 同埋 Your laughter echoes in the quiet night. Through you are gone, your spirit stay, guiding me through my darkest days. 同埋 Time may pass but love remain. Through joy and through all the pain, we'll meet again in another place. Until then, I'll keep your grace. In my heart, you are always belong. Through we are apart, you are never gone. In every whisper, you will be there. Until we meet again, I'll hold you near. 呢幾句歌詞我係完全表達咗自己心入邊想講啲咩，因為呢幾個歌詞我自己寫嘅，因為我好想表達，無論你離開咗我又好，我哋唔會再一齊，我哋冇可能再一齊行未來嘅路啦。但係你都喺我心入邊 you are always mine。我唔會俾你離開我嘅心入邊，喺我心入邊你一早已經係個好重要嘅地方，唔會變，呢個人係唔會變。其實屋企人曾經同我講過話，好少可到我呢個年紀仲咁錫屋企人，咁識屋企人，即係好少啊嘛。其實你到呢個年紀咁，但我係好重視屋企人，因為其實屋企係我，因為由細到大生長於一個好 warm 嘅屋企。所以我係好鍾意一群屋企人一齊，好鍾意聽八卦咯。你試過因為表達太真而嚇親？應該未。如果將你內心擺上台，你會唔會覺得好赤裸？我個內心不嬲都表達出嚟嘅，所以冇所謂。有冇一個 project 你做到一半想放棄，但係堅持到去？邊首歌？My Lovely Donut。係我寫，因為我係用Eden 嘅 My Apple Pie 做個個 demo 嘛。之後我寫到一半時，我唔知自己寫緊啲乜嘢，我想放棄，但係我同自己講，今年一定要出首歌俾 Donut， 所以叫 My Lovely Donut。係咯。你有冇一首作品係冇人欣賞但你最愛？Until We Meet Again， 我唔知有冇人欣賞，但係我好最愛，係我最愛。你覺得創作對你嚟講更似療傷定解剖？療傷咯，因為我覺得療傷係對我嚟講醫治自己個心咯。Until We Meet Again出咗之後，我個心係好舒服啲，因為我想講嘅嘢都應該可以收到啦，應該咁個心情都放低咗啲。你覺得成為創作人之後，你學識咗咩叫誠實？唔係誠實，我唔會將真正自己想誠實嗰面真係完全好白咁寫喺嗰個，我唔會好白咁樣寫出嚟，但係我會心入邊諗咯。最想 fans 明白你創作入邊邊一個部分？最想佢明白我想講嘅嘢，我表達嗰首歌表達啲乜嘢。你創作時最怕邊種 silence？ 最怕自己個腦一片空白，你完全諗唔到嘢，你就唔做。嗰下我就真係唔做，劈低就唔做。係咯，嗰下心情好噏㗎。好啦，咁500條 question 就唔敢答晒大家啦。係咪啲驚訝咧？500條喎，我翻5 part 背，差唔多100條咁答大家。咁其實大家嘅無論大家嘅支持我收到晒啦，多謝大家繼續支持我啊！
無論係 Leisure 又好，bubble tea 同埋糖粉都好，多謝你哋咁愛錫我呢個唔係紅咗嘅 fans 啊！多謝你 fans 級嘅支持啦，多謝大家，多謝我背後 support 住我嘅每一個。咁其實我諗 Q&A Part 5應該係最好。目前我諗500題最夠，可能最多1000題，但係目前我覺得Part 5係夠㗎啦。咁幫我哋呢個 channel 最緊要嘅一句 CLSS， 哪一天我唔會紅，播完啦，大家記得幫我去睇下 loop 下啦，同埋 Collar 嘅步驟旅程 MV 唔該幫我 loop 下啦，同埋唔該大家幫我聽多幾下你都有今日，因為 MV 有 IB show，OK，多謝各位 ，thank you so much，thank you， 無論支持我嘅羽毛球又好，唱歌又好，我嘅生活歷程又好。你哋嘅每一個支持我收到，你哋嘅每一個 warm 嘅或者係 hurt 我嘅説話，我都完全收到，多謝你哋。記得幫我 CLSS，你咧，我哋下一次見，拜拜，啵。